I hope that you find that same peace of mind when you travel down to Spain. Leave most of your pain and worries behind. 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對話人生 The Fairy Inside，我係 Lily，我係 Angel。都好耐冇拍過片啦，其實我哋都好似有冇半年啦，應該有，因為上次記得我好似係24年尾先再拍片嘅，可想而知啦，大家幾忙嘅真係開咗成係有啲緊張，有啲先唔習慣，係有啲唔習慣，已經好耐冇試過咁樣嘅 setting，冇錯，開心翻到嚟，但係真係好期待可以一齊再分享嘅時間。今日都會分享唔同嘅 topic 嘅，係啦，咁係咯，好似因為已經半年冇拍片啦，然之後大家可能都經歷咗好多啦，即係不管係可能係自己嘅體會啊、感受啊，對於人生嘅經歷啊，都改變咗好多，可能包括埋性格都有少少改變嘅嘛，係咯，就會覺得個人成長咗，即係可能都係呢個 channel 我想帶俾大家嘅一樣嘢，就係呢個 channel 可能記錄咗我哋唔同 host 嘅成長經歷啦，同埋一啲經驗嘅儲備啦，係啦，都想透過呢個 channel 去，即係可能分享多少少大家心路歷程嘅轉變，同埋多少少表達下自己唔同階段嘅唔同感受同情緒，就多少少同翻自己對話咯，因為可能即係而家出到去工作啊、返學啊，不斷咁對人係咁講嘢，即係不斷咁輸出，有好少時間留翻俾自己去同自己對話，咁所以都係呢個 channel 我想做嘅一個宗旨咯。真係少少小認真係 ，OK 係啦，都係早2日，因為知我哋要傾偈啦，跟住我就翻去睇翻我哋之前啲片，睇下我講咗啲咩啊，係點樣嘅 setting 咁，跟住就即係睇翻，我記得我哋拍咗孤單同埋即係講孤單寂寞 alone 嗰條片同埋講人生唔知要點嚟嘅，係啦，冇錯。跟住之後我就睇翻啲片啦，我覺得啊，如果而家呢個狀態、呢個階段嘅我去分享翻呢一個 topic，又可能會有啲唔同嘅睇法喎。即係我就覺得哇，即係好似一年之間經歷咗唔同嘅事，跟住就成長咗咁樣嘅感覺。跟住睇翻就有啲咁樣嘅，有啲望翻以前嘅自己嘅感覺，係有少少感悟，係啊，跟住就會覺得即係幾好咯。呢個拍片嘅方法其實係真係記錄翻自己成長唔同階段嘅諗法，跟住去睇翻又會去思考下啊自己經歷咗啲咩先有啲嘢改變咧咁。想知嘅我應該話俾你聽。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啊！今日我哋開始咗今日嘅 topic 先。咁我哋今日係會講又係親密關係嘅系列嚟嘅。咁上集我記得我哋係講咗朋友嘅呢個話題啦，好似上幾集嚟㗎啦，已經係講朋友啦。咁我哋今日就會講親人，關於屋企啊、家庭、家人嘅呢個 concept。咁都想分享一下啦，即係可能細個點樣同屋企人相處。我阿爸阿媽咧唔係一啲好打鬧嘅人嚟嘅，係啦，但係我記得都幾深刻，就係我阿媽咧係佢好少喺街外邊嬲或者鬧人嘅，佢會同我講：你唔好要我而家喺度鬧你啊！即係我翻到屋企先處理你。好真實啊！係啦，跟住即係而家就乖乖地咁樣，咁我都會驚嘅，即係好似有一種喺街俾人鬧係好樣衰嘅感覺，咁就會即係乖乖地翻到屋企先，好驚佢鬧我咁樣。係啦，咁但係打鬧，我覺得都唔完全係，即係唔係成部分啦。I mean 係咯，所以我覺得 so far 我童年同屋企人嘅相處都 OK 嘅。對於我嚟講，我有少少難去講屋企嘅事嘅。以前係啦，如果同親密嘅朋友都可以講得開啦，因為以前屋企咧有少少複雜嘅，因為嗱我屋企啦有我爸、我媽、我啦、我家姐啦。咁然之後，我家姐咧係我爺我嫲湊大嘅，我就係我阿爸阿媽湊大㗎啦。咁然之後，我爸阿媽咧，我細個嘅時候係喺深圳住嘅，咁然之後可能4歲先落翻嚟香港啦。我同我家姐都係，咁然之後咧，因為4歲我就開始讀幼稚園啦嘛，咁幼稚園就落翻嚟香港讀啦。咁所以其實經常嚟講咧，我爹哋媽咪係唔喺我身邊嘅，咁我就可能都係寄宿喺我爺我嫲嗰度啦。咁變相細個其實我應該好模糊啦啲記憶，已經唔記得咗係
點樣同佢哋相處。但係我永遠記得最深刻嘅一個位就係佢哋成日唔喺我身邊咯。然之後就會好焦慮，即係細細個嗰種 attachment style 就極度焦慮，好驚佢哋走啦。然之後我有一次好深刻嘅係，我喺我爺阿嫲屋企啦，咁然之後我媽要翻深圳啦，佢嚟咗香港陪咗我一陣嘅，咁然之後佢要翻深圳，然之後佢係瞞住我，佢唔俾我知道佢走咗。我喺度玩緊嘅時候，咁突然之間，媽咪唔見咗，咁然之後我就爆喊得好犀利，然之後好似停唔到落嚟嘅，然之後後面嘅事我就已經唔記得咗，因為喊得太犀利啦。然之後如果講相處方式嘅話，細細個可能因為我太曳啦，太曳啦，我脾氣好大嘅，細細個就可能太唔聽話啦。然之後我而家好深刻嘅記憶，除咗係開心嗰啲啦，即係有玩嗰啲啦，我最深刻就係我經常俾人打咯，係啦，經常揾嘢，係啦，揾嘢打之後。經常都可能因為嗰陣時候屋企情況唔太好啦，媽咪嘅情緒都唔太好啦，變相有陣時候可能發脾氣啊，或者係表達我自己嘅需求嘅時候都冇辦法去滿足嘅時候，就會發脾氣去表達啦。咁然之後佢哋就會講啲好難聽嘅説話咯，咁就係啦，我永遠都係記住嗰啲比較記仇係啦，永遠都係記住嗰啲唔太好嘅事情，咁即係佢哋就會同我講話，你再咁曳或者再咁唔乖咧，就冇人要你㗎啦，就保良局都唔要你，孤兒院都唔要你，咁就係咁同我講呢啲説話，咁就變相令到我覺得我一定乖咯，就係可能如果真係我再曳嘅話，就可能冇人要咯，就變相就越嚟越焦慮咯嗰陣時候，即係我而家睇翻以前嘅我，就係嗰種焦慮嘅 attachment 咯。我覺得可能係因為即係其實即係 BB 或者小朋友嘅時間。其實都好需要一種即係嚟自屋企人嘅安全感，即係因為咁啱有 friend 生咗 BB 啦，跟住之後就好見到即係佢會 post 一啲 BB 嘅 story 啦，咁樣即係可能而家都1歲幾，跟住佢就會即係譬如出去玩嘅時候，佢就會擰轉頭望下阿爸阿媽係咪度，即係其實一種安全感咯，安全感嘅一個依附嘅關係，需要一個安全感。所以可能你即係細個嘅時候覺得。即係父母經常離開啦，跟住甚至係喺你唔知情嘅時候離開，其實對你傷害好大，傷害好大。我覺得好 respect 你咁樣講出嚟咯，老實講。冇，其實都已經其實冇話放低嘅，都仲記得嘅，係仲記得，係都係即係傷害過或者係嗰種唔好嘅記憶係會一直由細個陪住你長大，可能係形成你而家咁嘅性格嘅。係啊，咁所以都冇辦法，咁可能。點講咧？以前可能家庭教育啊，或者係家長嘅培訓都唔係話好足。咁我覺得而家係做得越嚟越好嘅。咁而家社會上唔同，即係社會資源啦，或者係好多多咗進步係啦，冇錯。咁所以其實係咯。咁可能而家咧，而家其實我同你有啲似啦，因為我阿爸咧以前都係會返大陸做嘢，咁所以其實我嘅童年啦，或者最少有10零年嘅時間咧，佢都係。禮拜1至5咧就唔喺香港，跟住禮拜6日先翻嚟咁樣。跟住但係我哋嗰時禮拜6跳舞嘛，跟住我就係出咗全日街，禮拜6夜晚翻到屋企先會見到佢，跟住禮拜日可能有1日嘅時間相處，跟住佢再禮拜1朝早離開咁樣。咁所以我細個都係咁樣嘅，即係同我阿爸啦係咁樣相處嘅 pattern。咁你會唔會同媽咪熟啲多過同爹哋？會啊，而家都係定係？而家我覺得還好，因為因為嗰陣時疫情咧，佢就留咗喺即係大陸2年幾，翻唔到嚟。係啦，咁跟住咧有一日咧，佢就無啦啦就決定咧就 cut 晒大陸嘅工作，咁樣翻嚟香港，即係真係完全你當裸辭啦，翻到嚟冇嘢做嗰種咁樣翻嚟。係，跟住其實我嗰陣時都幾 surprise 嘅，即係我冇諗過。但係乜嘢原因驅使佢突然間咁？佢話掛住屋企咯。好 sweet 咯！即係我就話即係唔緊要啦，即係因為我同我媽住，即係佢阿媽。跟住我都嗰時都有問過佢，即係咁突然翻嚟啊！即係我哋都活得好地地。唔係，跟住我應該唔會睇嘅，唔會睇。唔係咁樣，唔係活得好地，即係我哋都 OK 應付到，係啦，即係你都唔使太擔心咁樣。即係我話，即係佢就有話，即
即係掛住阿媽、掛住老婆仔女咁樣啦，係啦，即係咁嘅表達。係啦，跟住我嗰時好唔慣嘅，即係佢突然之間話要翻嚟喎，跟住我有一日突然之間翻到屋企都見到佢喎，跟住我就知道哦，我開始要同佢相處，係啦，習慣佢嘅存在，係啦，一個禮拜7日都會見到佢嘅相處模式。係。跟住嗰時都幾唔習慣咯，即係啱啱見到佢就係好似嗰啲好耐冇見嘅朋友嗰種生疏。但係會唔會生活習慣唔同，多咗少少拗撬，定係冇都 OK？冇乜，我覺得即係生活習慣上都還好嘅，係啦，可能純粹嗰陣時要真係要適應點樣同一個人相處咯，係啦，即係因為以前咧就會可能有少少講電話咁樣，但係都唔多嘅，即係可能夜晚啊講幾句啊，係啦咁。但係佢而家個人就凍喺你面前，你仲要同佢相處喎，跟住你又要同佢傾偈喎，跟住就會嗰時好唔習慣咯，你就唔知要同佢講啲咩，即係有種點樣好熟講悉但又陌生嘅感覺。冇錯，係啦，跟住但係即係慢慢即係 so far 都過咗2-3年咁樣，到而家就都冇乜問題咯，即係相處模式都係。都唔會覺得佢即係爹哋一個角色，可能喺你成個人真係缺少咗，唔會。又未至於缺少嘅，係啦，因為即係我爸都錫我嘅，係啦，咁所以我對佢嘅印象都好嘅。除咗佢即係都好多時間唔喺我身邊啫，以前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幾年咁樣密集式相處，其實係少少叫補翻嘅感覺咯，係啊，所以都希望我就即係未去到憎佢、嬲佢嗰種嘅情緒。對於我嚟講，可能對於而家我哋成個屋企嘅相處模式係輕鬆咗，輕鬆過以前嘅。因為嗱，我嫲嫲過咗身之後啦，我家姐翻嚟我哋屋企住啦，咁就真正地4個人一齊相處啦。咁係其實係有啲困難，同你差唔多。不過係由爸爸變咗做我家姐。咁我家姐喺我爺我嫲嗰種，因為嗱爺爺嫲嫲湊大嘅小朋友咧，通常都係比較即係寵愛少少嘅，係啦，咁就可能有少少即係嬌生慣養嘅嗰種感覺啦。Sorry 家姐，係啦，sorry，係啦，咁就我哋成個生活嘅習慣係極度唔一樣，係啦，咁就我聽我媽咁講啦嚇，我都唔係好知道。咁啊，我家姐細個就可能想要啲乜有乜，或者係佢唔想沖涼啊，唔想做啲乜啊，咁我嫲嫲就話好啦，唔做就唔做咯。咁變相佢而家就係活得比較自由，就可能同我哋相處嘅方式係唔一樣嘅。咁可能佢生活習慣，佢就成日中意熬夜啦，然之後唔想沖涼就唔沖咯。Sorry，家姐唔沖涼，而家知道咗。佢沖嘅，佢第一佢鬧我啦。Sorry，係啦，咁係咯。總之佢我比較羨慕嘅，其實即係活得比較自由，冇咁多限制。咁就生活習慣啦、飲食習慣啦，然之後相處嘅模式都係好唔同啦。變相有陣時我哋喺屋企嘅話，其實係比較多拗撬嘅。可能成日叫佢喂食飯啦，喂瞓覺啦，唔好阻住我哋瞓覺啊。可能12點啊、1-2點都仲未瞓，咁開住燈，去同佢啲 friend 傾偈，咁仲係好大聲。咁你知啦，成間房即係成間屋安靜落嚟，咁有3個人瞓覺嘅時候，一個人喺度開住燈傾偈，特別大聲嘅，係啦，特別大聲。佢就我已經覺得好細聲㗎啦喎。咁我咁成間屋咁靜，得你一個喺度講咁好大聲，真係好嘈住我哋瞓覺。咁成日都有呢啲拗撬嘅，係咯。咁然之後可能回想翻由細個到而家屋企都係唯一一個冇變嘅地方，亦都係我好討厭嘅一個地方，就係經常被比較咯，係啦，都可能係亞洲家庭一個好常見嘅一個狀況，又唔係話打壓式嘅，咁可能有少少打壓啦，細個嘅時候，但係更多嘅係一個惡性嘅比較咯，就會經常因為咁嘅，我爺爺嫲嫲咧就教育程度比較好嘅，咁然之後可能湊我家姐嘅時候咧就多少少資源啦，或者係多少少文化嘅輸入啦，咁我就可能冇乜，或者係冇乜資源去可以去即係想學乜嘢就學乜嘢，咁就變咗其實我家姐又天資聰明啦，然之後學到嘅嘢又比我多啦，咁佢的確係比我優秀嘅，咁喺各個方面都，咁然之後就會經常俾親戚啊或者屋企人內部啊都會經常比較咯，就會講話
你睇下你家姐做得幾好，你搞乜嘢啊？或者因為我小學都係幼稚園啦、小學啦，都係同我家姐同一間學校，老師都會有比較上面嘅一啲唔好聽嘅説話，就會越嚟越被打壓咯，就會有種自卑嘅感覺。呢個話題好似之前都有講過，咁就係一直被比較，就係好似佢乜都比我好，咁然之後我好似揾唔到自己個價值。係啦，咁可能係由細細個到而家都一直有嘅一個狀況。咁唔單止係同我家姐比較啦，咁可能同親戚啊、鄰居啊，即係街坊，即係邊個個仔？係啊，邊個個仔考咗幾多名，然之後入咗邊間大學，讀咗乜嘢科？而家interview啦、實習啦，然之後就會開始同我講啊，邊個個女啊，去咗邊個實習啊？實習都幾好啊，幾多錢啊，人工好高啊，然之後就係啊，我就唔理佢哋㗎啦而家。咁以前就真係聽入心嘅，咁以前細細個唔知嘅話，就真係會記得好深。咁所以都係一個點講咧？又唔可以講係我哋屋企嘅相處模式，只不過可能係即係作為我即係爹哋媽咪嗰種期望先可以咁講。咁我都盡量去 fulfill 啦，以前嘅我。咁而家就隨心咯，係咯，我都改變唔到啲乜嘢其實。咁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做好自己咯。咁即係我都明白作為父母佢哋嘅苦心嘅，咁都想仔女就係可以自己活得好啲。咁佢哋而家都好咗嘅，我覺得。我都有同佢傾開過，咁就覺得唔好再成日攞我同任何人比較啦。我都有好直接咁表達過，咁佢哋一開始係否認先嘅，我冇同你比，我冇攞你同人比。好熟啊！呢啲橋段。咁但係真係聽得唔舒服咯，我同佢講。咁而家都會少咗嘅，咁都好咗，係咯。好好啊！即係我覺得你可以 open 咁樣同佢傾到呢啲嘢，其實都代表你哋嘅關係都係佢哋係 open 嘅，都 OK。係佢哋而家係 open 嘅，以前就會比較係啦，冇咁咩嘅。咁我覺得 which is 好，可能因為我大個咗，可能大個咗，然之後我有自己嘅思考或者係啦見識多咗啦。咁佢哋都點講咧？我覺得屋企人即係佢哋，我哋越嚟越大個啦，屋企人可能老咗啦，或者係乜嘢啦。佢哋有種而家俾我嘅感覺，佢哋似小朋友多啲。真係。佢哋越嚟越需要我。係，冇錯。咁就變咗佢哋嗰個態度可能軟翻。咁就 open to conversation 多少少。咁就 which is 我覺得都係個好事嚟。係，我覺得真係好事，因為都真係未必每一個家庭都 afford 到呢種 open to conversation 嘅呢種狀態。我覺得幾好。Like nobody understands. I hope that you know you're not